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嘅。咁成日都聽到啦，如果冇嘢做呢，就可能去做住外賣頂住檔先，甚至乎而家大陸有唔少嘅年輕人呢，辭職或者未揾到嘢做，都係投身去呢啲外賣嘅行業嘅。但係嚟到而家今時今日啦，有機會呢係顛覆呢一樣嘢嘅。點解呢？因為好有機會啊，你連送外賣都冇資格啊！點解咁講？因為深圳呢已經開始話用緊無人機去送外賣啊，話15分鐘就可以取餐啊！咁我哋睇睇新聞報道點講啊！開始之前呢，記得訂閱咗我哋個頻道先啦。咁深圳呢，佢講緊話實施呢個無人機送外賣啦，由無人機將呢啲餐點呢就送到智能取餐櫃，咁食客通常呢下單15分鐘左右就收到貨嘅。咁根據深圳特區報嘅消息啊，2月23號呢啲配送無人機就喺深圳星河 Work 嘅商圈降落啦。美團智能取餐櫃上邊嘅櫃門就打開，咁呢啲無人機呢就將呢啲食物就擺入去呢啲櫃入邊啦。而近日呢，美團嘅無人機係通過深圳人口密集區特定類無人機低飛試運行嘅相關審查，亦都係得到中國民航局所頒發嘅特定類無人機運行批准函，仲有通用航空企業經營許可證。呢一個審定結果呢，係代表住美團無人機呢係具備咗成為一間城市級嘅貨運航空公司嘅資質能力啦。咁初步係開啟咗商業化運營呢啲工作。而美團城市低空物流解決方案入邊嘅調度系統呢，就講緊美團無人機喺深圳空中運行管理中心呢，亦都係首次對外亮相嘅。喺運管中心入邊呢，佢哋自行研發嘅運行系統可以自主完成半徑600公里內嘅訂單航線調度工作。現場嘅機組人員呢，主要就確保系統同呢啲無人機運作正常，仲有係處理突發事件啦。如果佢呢一個試運行係成功嘅話呢，咁其實對於大部分嘅叫做外賣員嚟講，殺傷力好大。其實唔止外賣員啊，你試諗下，如果佢美團做埋一個官方嘅食堂俾你官方落單，而佢哋嘅無人機呢係可以確保得到15分鐘之內送達嘅話，唔止對呢類咁樣嘅外賣騎手係有影響，就算係對呢啲商家都會有影響。如果我係美團嘅經營者呢，我肯定係會咁做嘅，因為我可以將我嘅利益最大化。而且你唔好諗到呢，做呢啲食堂好似好困難咁，其實好簡單嘅咋，只要係買一啲嘅預製菜倒落去叮翻熱佢，甚至乎飯呢都係預製嘅，咁你成件事呢係好容易送到俾你，只要佢買得平就可以。第一，佢唔使分成俾騎手；第二啦，佢連飯嗰個食飯錢都係賺到盡嘅。咁你可以試諗下，如果未來呢啲 AI 科技越嚟越好嘅話呢，係有機會蔓延到嚟港澳噶。以我所知呢，澳門係有人探討過用無人機去送外賣嘅。咁至於政府批唔批，又有另一件事啦。如果係有呢啲咁嘅無人機送外賣，你淨係取代到2成嘅業務員呢，嗰班嘅車手都可能係冇乜單做噶啦。所以呢，未來可能連車手嘅飯碗都係保唔住噶啦。千祈就唔好以為呢冇嘢做去做車手可以做到好耐。好啦，咁今集呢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呢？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